消防員。咦，喂，陳小姐，你好，係啊係啊，你好，你好嚇。係請講啦。好啊，咁就講翻咧，咁啊喺3年前發生件事嘅。咁就我因為我男朋友咧以前咧係消防員，咁而家佢就唔係噶啦。係。咁佢有一次咧，即係做初哥嗰陣時咧，就係入去救火嘅。咁就喺香港仔咧，咪好大件屋村啦。咁佢同埋咧，佢嗰個類似師傅咧，即係師兄啦、隊長之類咧，就去齊入個火場救火嘅。係。咁嗰層樓咧，就嗰陣時咧係燒，佢同我講翻佢就好犀利噶啦，係差唔多知佢係即係即係3級火，係啦，3級火以上噶啦，已經係。咁咧就咁佢後尾即係佢單一個點講？一個單位裏邊咧，就應該咧係有3個人嘅喺度住嘅。咁咧就係佢有3個人裏邊咧2個咧係救出嚟噶啦，其中一個咧就應該係男性嚟嘅，咁就應該係嗰個戶主或者爹哋嚟噶啦，應該係。咁咧就去揾咗好耐，都揾唔到佢即係喺邊度咯，都冇人即係我係完全冇反應咁樣咯。咁跟住後尾咧，咁佢隊長咧就同翻佢講，即係後尾同佢講翻嘅呢件事啊。咁嗰陣時候，當時候咧，咁佢一路咁揾咗好耐噶啦，佢話揾咗基本上揾咗成差唔多係即係揾完又再入去過去揾過，即係揾咗好耐時間噶啦。咁佢突然間見到咧前邊咧有笪黑影，前邊係黑晒，即係突然間個人好似係暈咗嗰隻咧，眼前一黑嗰隻咁樣噶。咁突然間咧聽到耳邊人同佢講咧，就話唔使揾噶啦，你揾唔到佢啦咁樣講。哇！邊個嚟㗎？哇！真係。係啦，跟住後尾咧，咁佢突然間就叫我個男朋友，即係叫即係我哋可以唔使揾啦，出翻去啦咁樣講嘅。咁情況，跟住男朋友後尾問翻佢話點解你會咁做咯？跟住佢話原來咧我就唔清楚，因為佢哋話消防員咧佢有個即係有個叫做點講慣例定我唔知點講啦，知佢啦嚇，就話咧如果當佢喺一個火場入邊，或者譬如話係 even 佢話有啲警務員嘅水。嗰啲水警嗰啲，即係類似係救，即係啲人咁落水道，即係揾啲死屍嗰類嗰啲人咧。佢話咧都有個慣例，就話如果係真係會有咁嘅情況，突然間有啲人會即係聽到話，有聽到啲係感應到咯，就係即係唔使即係叫放棄之類嘅話，唔使揾嘅話咧，佢哋就知道啲人係冇得救，或者係知道啲人係即係應該係死咗之類㗎啦。咁樣講。但係其實喺個規例裏邊有冇暗示話，咁佢所聽到或者感受到啲嘢係乜嘢嚟嘅咧？佢哋冇講，佢哋都冇講到。佢哋話咧係即係嗰次嚟講就係話咧係一個人同佢講，係個男人嘅聲嚟嘅，同佢講咧就話你唔使揾嘅啦，嗰人揾唔到，即係佢哋似乜咁講嘢啦。咁結果點樣？暗示咧，係咪真係已經佢係離開咗？佢死咗，真係離開咗。係啦，點樣發現㗎？係因為個火場啲火燒晒咗之後咧，跟住後尾揾條屍，原來咧就佢咧就喺個廁所度。嗰時有道門咧就係咧，因為嗰啲門咧就係嗰啲嗰教咧係壞壞地嘅，咁已經鎖咗，係壞咗啦，lock實咗出唔到嚟，lock咗係開唔到。佢哋even佢哋入去火場係冇晒火嗰陣時，到去嗰陣時咧都要係撬開個門咧，即係撞爛佢咁樣咯。係啦，先至揾到條屍出嚟。條屍咧本身原來之前嗰陣時咧，佢唔知係咪話過佢係食藥定點樣，因為佢係應該係一啲係類似係癮君子嗰啲嚟㗎，就已經昏迷咗㗎啦。即係驗屍官證明佢就係話係火場嗰剎那之前嗰陣時已經係昏迷咗。即係未火燭之前。係啦。即係佢講啲驗屍報告同佢講翻咯。喂，咁但係我想問下，即係話聽到嗰啲聲咧，嗰陣時，譬如話你男朋友有冇同你講話，個感覺係點樣㗎？佢聽唔到㗎，係佢嗰個師傅，咁個隊長聽到嘅。有冇話個感覺係點樣㗎？即係大家冇㗎，好平常嘅啫，佢覺得。即係好似有人咁。因為佢哋已經知道啊嘛，知道有呢回事發生啊嘛，係嘛？咁所以有心理準備啦已經。俾佢聽咁樣咯，跟住即係我就覺得奇怪咯，即係我就唔知道係咪做親呢啲，譬如話係譬如消防員啊，或者係啲打撈人員嗰啲人咧，會唔會真係咁樣咯？係咁真係要回應下喎，我覺得第一次聽到有咁 case，即係話原來佢哋有不明嘅規定，就係有啲咁嘅感覺或者聽到聲嘅就會咁樣情況嘅，冇做件事嘅。因為咧呢件事之後咧，即係我男朋友都問過好多佢哋嗰啲師兄咧，有冇講到啊？有一部分就會話佢會有咯，有一部分就佢話應該唔會咯，咁就真係唔知道點解。咁即係一啲啲嘅啫喎。喂，咁有啲人感應到咯，佢就話。咁嘅情況喎，我唔知，譬如啲條例咁樣冇話，去到咩情況之後先至會收隊嘅。咁因為你都要交報告㗎嘛，我估係咪？個隊長講咯，即係我哋估多數梗係咁做㗎嘛。係咁，但係個隊長有冇即係憑乜嘢決定啊？係啦，要呈交咩情況之後，我OK，我走啦。唔通我淨係聽到把聲叫我走我走咩？係點樣寫 report 可以咁樣？我深信到佢哋都有 report 要寫㗎。係點樣係咪？
我就唔清楚啦，因為其實可能佢本身嚟講咧，佢哋自己都講咗好耐時間嘅，咁啊可能覺得已經係經過好渺茫，咁啊加上佢有呢啲咁嘅即係感應到，因為佢哋想同我哋講翻就話咧，基本上以前嘅做，因為佢哋想做咗情差唔多成6、7年嘅啦，已經係，佢都話以前曾經試幾次都係咁感應到，結果都係一樣，真係已經講已經係死咗咯。好，我哋呼籲下啲朋友，譬如真係從事呢方面嘅救援工作嘅朋友，睇下有冇咁嘅傳聞啊。係啦，即係一個好新奇嘅點講啊嘅事發生啊，就係會有啲咁嘅不明文嘅規定啊。OK，唔該晒陳小姐電話先，好，拜拜。